語音，我揾緊你啊！你去咗邊度啊？好對唔住啊！究竟我頭先亂咁走咗去邊度咧？我咧頭先唔緊要啦，最緊要係你冇事啊！係啦，今日好多謝你啊，海斗哥哥。應該係我講先啱，好多謝你啊！令大家充滿笑容，我的確係想咁樣做嘅。係咁嘅。哦，海斗哥哥，你可以令大家都充滿笑容噶。頭先喺摩天輪入面，我見到你好似好唔開心咁樣。雖然可能只係錯覺，不過語音你好溫柔啊！我只係諗起自己嘅好朋友，希望令佢都充滿笑容啫。カイトさんなら笑顔に絶対できるよ絶対アイドル素敵な人だから好多謝你啊！我精神返啊！語音你唱歌真係好好聽啊！好啦，我哋走啦。等陣啦。哦，係咁嘅，我哋仲會唔會再見啊？我好想再見到你啊！梗係會啦。咁多位，我終於知道我對海斗哥哥嘅諗法啦。也希望海斗哥哥可以充滿笑容啊！